愛灣區未來自嘅 future。今日我哋過嚟到惠陽嘅富人區半島1號嚟睇呢邊嘅樓盤啦。咁成個項目咧都係有8萬大盤喎，咁成個佔地面積咧係去到有100萬左右，咁成個建築面積咧先去到120萬喎。主要咧裏面基本上都係別墅比較多啦，但係咧依家咧佢賣緊係佢呢邊嘅6期啊，6期係屬於我哋嘅洋房，咁咧有78咧到94、98同埋118嘅咁有2房啦、3房同埋4房，咁最緊要係咩咧？主要係呢一期咧，發展商真係做到非常之大嘅優惠政策啦。比起我哋舊年嚟講嘅話咧，依家首期又降低咗好多啊！只需要俾2皮嘢上車就可以啦。咁我哋睇之前咧，可以同我哋觀眾朋友簡單介紹下我哋半島1號呢邊嘅交通出行。咁如果平時咧想話由深圳啦、香港嗰邊翻嚟嘅話咧，首先第一個我哋可以坐呢邊惠陽嘅直達巴士。咁我哋呢邊去到惠陽嗰個汽車站嘅話，就可以實現咧坐滴滴啊，我哋嘅快車過去咧都係10到15分鐘就可以到。咁如果我哋由深圳嗰邊坐過嚟嘅話，大概都係45蚊就可以坐到嚟我哋呢邊嘅樓盤啦。咁同埋咧，亦都可以選擇我哋平時響呢邊坐快車去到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坐高鐵去到翻去到我哋嘅香港啊，或者翻去深圳啦。同埋咧，如果要轉地鐵嘅話咧，咁門口呢邊暫時巴士咧就仲未可以連接到我哋前面嘅14號線沙田地鐵站，但係我哋平時都可以話坐一個網約車啊，就係我哋呢邊嘅滴滴啊，去到我哋嘅14號線坐地鐵翻去深圳、香港都可以嘅。咁呢邊嘅話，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嘅。首先樓盤非常之大啦，因為有別墅嘅話，成個綠化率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多嘅，有自帶一個湖景嘅一個8萬大盤。咁同埋我哋平時如果想行公園嘅話咧，最近就係我哋門口行出嚟嗰邊有一個濱水公園啦，同埋我哋半島體育公園。咁如果平時想行山，我哋都可以實現咧。去行一行我哋呢邊嘅鳳凰山啊，或者係去到我哋嘅亞公頂森林公園。再加埋嘅話，樓下商業㗎，因為我哋呢邊係屬於6期啊嘛。如果平時想食嘢嘅話，呢邊樓下有火鍋店啦，同埋呢邊食肆鋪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前面仲有一個超市喎，咁基本上可以實現咧自己樓下係非常之成熟嘅商業配套啦。咁如果想去到我哋嘅天河啊、1中3啊，或者係要去到萬達嗰邊嘅話，其實呢邊過去嘅話，如果係自己揸車情況下，都係10分鐘啊，到15分鐘到20分鐘，成個惠陽呢邊嘅商圈都可以實現得到。再加埋呢一條路咧，我哋仲可以去到我哋前面啊，仲有一個就係天安廣場啊，咁去嗰邊行商圈啊，都係非常之方便、非常之近嘅。好，咁呢邊我哋就唔講咁多啦，走入去睇睇依家賣緊嘅示範單位啦。好啦，依家我哋就嚟到6期呢邊啦，但係我哋想去睇示範單位之前，俾我哋觀眾朋友睇下。咁後期咧，我哋由嗰邊有個停車場嘅入口，揸車入嚟或者係行路入嚟，呢邊就係我哋6期嘅大門口。咁嗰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啦。咁半島1號呢邊仲有少量嘅別墅，如果觀眾朋友想了解都可以嘅。咁佢嘅總價咧都係有300萬同埋500萬左右嘅。咁我哋呢邊嘅洋房咧，佢嘅單價最平咧都係有7字頭左右。咁先睇翻我哋呢邊6期樓下呢邊園林嘅配套，咁佢因為咧係屬於6期呢邊成個地塊咧會比較細啲，唔係非常之大啦。如果平時我哋想游水嘅話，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前邊嘅1期，或者係去到我哋十樓部前面啊，最早時嘅會所嗰邊都係有泳池，咁成個花園覺得都係做得非常之舒服喎。因為咧佢呢邊成個項目咧佔地面積係做到有100萬，但係佢嘅密度非常之低啦，做到1.0。咁如果中意安靜咧，而且咧人又少，花園又大嘅話，咁呢個項目都可以作為一個考慮嘅。咁依家見到全部都係現房啦，因為呢邊買嘅係清水樓啊，咁後期我哋買翻嚟嘅話要自己裝修㗎。咁戶型嘅面積咧就有37平方，同埋我哋呢邊94、118嘅。如果觀眾朋友想考慮細面積嘅話，亦都可以睇下我哋呢邊77平方嘅。咁 OK， 樓下呢邊我哋就唔講咁多啦。今日咧天氣真係日頭好大好曬啊！咁而家我哋就上去影一下呢邊嘅示範單位，俾我哋觀眾朋友睇下，了解下，走。
好啦，依家我哋就上到嚟3棟嘅4樓睇翻一套98平方3房2廳2個洗手間。咁佢呢邊咧2部 lift 出嚟係做咗2梯4伙嘅，先睇翻我哋呢邊。咁前面呢邊係01、02嘅，係98嘅；03、04咧就係118嘅，先睇翻呢一套先。咁98嘅話咧，睇示範單位之前先同我哋觀眾朋友介紹翻呢邊嘅戶型圖。咁入門呢邊係我哋嘅玄關廚房、飯廳同埋呢邊客廳，呢邊係我哋一個3米1長嘅1.9米闊嘅露台啦。咁1、2、3間房，2間洗手間。咁同埋咧要同觀眾朋友講下，咁其中有一間房後期咧，我哋可以裝修嗰陣時改下。咁呢間房咧就改到呢個位置，入門呢一行呢個位置。咁基本上咧就可以話咧，呢間房陣間我哋去睇就唔會覺得好奇怪，因為呢邊示範單位係就冇去改咗呢間房咯。OK， 依家我哋就入嚟睇呢一套房嘅示範單位。咁行入嚟咧，呢邊係我哋98平方嘅玄關啦。咁後期咧，我哋都可以喺我哋門後邊呢個位置加埋一排嘅玄關櫃。咁門咧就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啦。後期咧可以建議翻換咗佢。再行入嚟睇睇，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哇，覺得成個飯廳好闊喎。咁如果平時喺呢度咧，想擺一張圓台坐落個人或者係長形嘅餐台坐落個人都可以嘅。咁餐邊嘅話就睇觀眾朋友後期要唔要去做埋呢邊嘅設計，或者係做埋我哋嗰邊啦。咁再睇睇我哋呢邊嘅廚房啦。咁廚房咧就會覺得設計有啲奇怪咯，就睇我哋後期咧，因為係清水樓，後期我哋自己去裝修，睇後期點樣做一個設計咯。咁呢邊係示範都可以做咗呢一種兩邊式嘅。咁入門呢邊就擺咗一部80公分單開門嘅雪櫃。咁再行過嚟咧，呢邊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咁呢個生活露台咧，平時我哋可以擺下衫擺一部洗衣機喺呢度咯，擺啲我哋平時嘅生活工具。如果係高層啲嘅話咧，亦都可以將呢邊嘅窗封埋起嚟。咁旁邊呢一咧就係我哋一條馬路啦。咁基本上咧，6期呢邊係屬於近學校呢邊嘅。咁樓下嘅商業咧，基本上我哋要行到前面嗰邊嘅3期4期啊。咁再睇睇我哋呢邊嘅廳。咁成個廳咧，尺寸如果平時話想擺一張3.5米轉角嘅梳化位坐喺呢度都可以嘅。再擺埋一張茶幾。咁後期我哋呢邊嘅電視機同埋我哋嘅電視櫃就擺喺呢度啦。再行出去咧。呢邊出面就係我哋主陽台啦。咁呢邊咧係可以望到嗰邊就係我哋嘅別墅景觀啦，都係非常之靚嘅。咁成個半島1號咧，可以話早期時係呢邊成個惠陽嘅富人區啊，基本上咧好多啲政府官員或者係啲比較有錢啲嘅人咧，都會選擇喺呢個片區嘅，因為別墅比較多啲啊嘛，同埋咧呢邊嘅密度又非常之低啦，人哋比較中意話別墅大啲，樓盤大啲，同埋咧花園又比較靚啲嘅同埋我哋咧別墅裏邊係有做咗一個湖景嘅。咁平時咧，我哋就算唔去到前面嗰邊嘅濱水公園啦，半島體育公園啦，喺我哋成個花園都係行埋一圈兜埋一圈都係非常之唔錯跑步健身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度咧，平時我哋就可以話咧晾下衫咯，係咪？同埋咧，如果買高層啲嘅話，覺得望出成片花園嘅景觀，同埋望呢個藍天白雲都係非常之唔錯喎。咁 OK， 依家入去睇睇我哋房間嘅格局。咁呢一戶型咧，佢係做到98平方3房2廳2個洗手間。咁呢邊就係屬於我哋嘅公區洗手間啦。咁後期咧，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做埋我哋嘅鏡櫃洗面盤啦。咁可以做到乾濕分離一種設計咯。咁再加埋嘅話咧，如果咧後期我哋想利用翻呢間房大啲嘅話，裝修嗰陣時咧可以將門改到呢個位置。咁淋浴間咧就將嗰道牆 book 咗咯。咁改出嚟嘅話咧，其實後面嗰間房會大啲，呢邊就做埋我哋嘅馬桶同埋淋浴間嘅設計啦。咁睇翻我哋呢邊第一間房。咁後期裝修真係要改唔改嘅話，咁呢間房就冇咩用處啊。改咗之後嘅話咧，其實呢間房我哋可以做埋書房或者係做埋客房或者係做埋電競房都可以嘅。咁後期都要裝修嗰陣時將呢度窗封埋起嚟。咁樓下嘅商業咧咁近啲咧，如果中意打邊爐下面有一個潮汕牛肉火鍋店啦。咁再行過去嘅話，都係有成排可以飲飲食食嘅一啲食肆鋪都有嘅。咁再行過嚟呢邊，我哋第二間房。咁呢間房咧，嗰邊有一個轉角嘅
窗台唔可以 book 咯，咁後期都可以好似我哋示範單位咁樣嘅設計咯，做埋一間兒童房啊，或者平時有父母翻嚟嘅話咧，瞓呢張床都可以嘅。OK， 咁而家睇翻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咧就喺呢個位置，入門咧都係有個洗手間嘅設計，都可以適應咧做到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啊，我哋馬桶啊，同埋呢邊見櫃洗面盆都可以設計得到。再行入嚟呢邊，其實咧如果我哋想話做埋3.6床位嘅話咧，咁呢張床咧最大咧係擺一張1.8嘅大床啊。咁擺完床位之後咧，後面咧我哋仲可以再擺埋一張淺啲嘅，好似我哋嘅梳妝台啊，或者係再整埋一排嘅衣櫃都可以。咁呢邊嘅位置咧都係一個窗台啊。如果買高層啲，我哋仲可以喺自己間房裏面都可以望得到我哋前面呢邊成排嘅別墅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呢一套98平方嘅我哋就睇完啦，同觀眾朋友講下，首期嘅話俾2萬起就可以上車，月供嘅話咧就係3300蚊左右一個月但係清水嘅喎，後期我哋要自己裝修嘅。咁一套98平方睇完啦，依家轉身去睇一套細面積單位嘅78平方嘅兩房。好啦，我哋睇78平方之前咧，影一套118嘅環廳4房俾我哋觀眾朋友睇下。咁佢0304咧都係118嘅。如果想話咧實用率比較高啲嘅話，可以揀一套04戶型嘅。門口呢邊空間咧，後期我哋都可以裝埋一排嘅，好似我哋嘅鞋櫃啊、玄關櫃喺出面咯。咁再睇睇，咁呢一套咧係118嘅環廳4房，行到嚟咧，其實呢邊係屬於我哋嘅玄關嘅。如果我哋將鞋櫃設計翻我哋出面呢邊空間嘅話咧，咁其實呢邊後期我哋都裝修嗰陣時可以改一下，咁先睇翻我哋呢邊嘅戶型圖先。因為咧我驚觀眾朋友唔知喎，因為呢個戶型咧其實我哋都要自己裝修嘅。咁好似行入嚟呢邊係我哋嘅玄關啦，咁後期咧可以將呢一道牆咧改到呢個位置，咁呢間房咧會大啲。咁再行到入嚟呢邊就係我哋環廳呢邊嘅飯廳啊、客廳同埋廚房啦。咁可以睇到成個飯廳加埋我哋客廳嘅一個空間咧，佢嘅深度係做到有7米咁長喎。咁呢邊係我哋第2間房、第3間房，呢邊係我哋嘅公區洗手間，呢邊係我哋主人房嘅房間同埋我哋嘅洗手間。OK 啦，咁而家我哋就正式入嚟睇呢一套118嘅。咁啱先我哋原圖都睇咗啦，後期如果裝修嗰陣時咧，可以將呢邊嘅牆改到呢出面過嚟，咁入門呢邊第一間房咧會更加實用啲啦。咁呢間房我哋都可以話加埋埋嘅話都有7個平方咁闊喎。咁想做埋一間好似我哋嘅健身房啊，或者係客房啊，或者係做其他多功能房都可以嘅。OK， 而家過嚟睇睇我哋呢邊7米長嘅飯廳同埋我哋嘅客廳。咁飯廳後期咧，佢嘅開間係有3米咁長喎。如果喺呢度擺一張10個人坐嘅大圓形嘅餐台都係冇問題。咁呢邊嘅窗台係唔可以 book 㗎。咁後期咧，我哋都可以好似示範單位一樣咯，擺一張梳化墊或者係再擺埋短啲嘅，好似我哋呢邊嘅餐邊櫃喺呢度都可以嘅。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廚房咧就麻麻地咯。咁後期就睇觀眾朋友點樣設計咯，係似我哋示範單位咁樣設計，定係再另外一種設計一種風格咯。咁出面咧呢邊就係我哋嘅露台啦。咁如果咧想成個廚房大啲，可以將呢邊 book 咗。如果想話咧利用翻起嚟我哋呢邊嘅生活露台嘅話，擺洗衣機啊，或者係擺我哋嘅生活工具，平時晾下啲衫響呢邊嘅生活露台都可以嘅。OK，睇翻我哋開間4米長嘅客廳。
咁環廳設計咧，我覺得哇，行入嚟嘅話，成個視野真係非常之闊，非常之舒服啊！咁呢邊就係我哋平時坐嘅梳化位啊、茶几同埋我哋電視機同埋電視牆嘅位置。後期裝修嗰陣時咧，就睇觀眾朋友要揀邊一種設計嘅風格咯。咁睇露台之前咧，先睇翻我哋呢邊第二間房。咁呢度咧係屬於我哋第二間房嘅，咁都係有窗台唔可以 book 咯。咁如果想似示範單位咁樣設計，或者係利用翻我哋呢邊露台做埋一張榻榻米嘅床，就睇觀眾朋友點樣做呢間房嘅室內設計啦。咁呢邊都係有到窗啊，望花園嘅。咁呢邊嘅話咧，佢有3間房係望花園，但係咧佢嘅朝向係朝北嘅。咁第3間房咧就喺我哋呢邊嘅位置。咁如果呢間房咧，我哋想做種子房都可以嘅，因為啱好咧門口出嚟呢邊有就係我哋嘅公區洗手間，都係可以做到呢一種分段式嘅設計。呢邊係我哋嘅鏡櫃洗面盤啦，裏面咧我哋就可以做埋呢邊嘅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同觀眾朋友講下，咁下面呢個窗台係可以 book 㗎。咁如果 book 咗之後嘅話咧，我哋呢邊哇，成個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闊喎。咁都係有一道非常之闊嘅窗啊。咁呢邊睇翻第3間房嘅房間先。咁呢間房其實如果要實用啲咧，我哋都可以直接做埋好似榻榻米嘅床咯。咁如果係利用翻呢邊嘅飄窗嘅話，咁呢間房我哋都可以做到1.5到1.8米嘅大床。咁呢邊就做埋衣櫃嘅空間啦。OK， 睇翻我哋出面露台嘅景觀先。咁呢邊咧露台我哋係做到南向望我哋少少部分啲園林嘅景觀。視野咧多少有啲差咯，因為會對住我哋前面嗰一排5期嘅景觀啦。別墅景觀咧就望到少少咯。但係如果我哋買高層啲嘅話咧，旁邊嗰邊就係我哋嘅半島裡面嘅湖景啦。依家我哋嘅高度咧係為我哋4樓啦，就望唔到幾高，但係其實可以望到少少嘅山景啊、湖景啊，同埋樓下呢啲園林嘅景觀，其實都唔錯嘅。至少佢嘅採光係唔會有好大問題咯。咁依家睇翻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行入嚟，哇，我覺得好闊喎。咁先睇翻我哋呢邊洗手間先，咁都係非常之大啦。後期我哋都可以似示範單位咁設計，嗰邊係我哋鏡櫃洗面盤同埋我哋坐設位。咁呢邊咧仲可以做埋我哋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同埋咧咁呢裡面嘅窗台咧就唔可以 book 啦。咁如果想做埋一個浴缸嘅位置，我覺得就唔夠啦。咁如果係做呢一種好似淋浴間呢一種設計係可以嘅。咁睇翻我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我覺得好大好闊喎。咁同樣呢邊都係有個窗台唔可以 book 喎。咁後期都可以參考我哋示範單位一樣咯。呢邊擺一張梳化墊，時不時坐喺呢度睇下書啊，飲啲紅酒啊、香檳啊，咪放鬆下自己。咁呢邊嘅話咧就可以擺埋一張，哇，最大嘅話做到2米嘅大床位，3邊落床。咁嗰邊就係做我哋衣櫃位置啊。咁如果後期再上我哋床尾呢邊位置，再加埋一排嘅衣櫃都可以嘅。咁呢一套咧118環廳嘅4房就睇完啦，同觀眾朋友講下。咁首期同樣都可以選擇俾2萬起，月供嘅話咧就去到4000蚊左右。如果觀眾朋友中意呢一種118環廳嘅4房嘅話，歡迎私信我哋啊。好啦，咁呢一套睇翻我哋一套78嘅2房啦。
依家睇翻呢一套78平方嘅兩房，咁俾我哋觀眾朋友先睇下呢邊78嘅戶型圖啦，因為佢呢一套咧係冇做裝修嘅，係清水交付嘅。咁入門咧呢邊就係我哋78嘅玄關、廚房、飯廳、客廳同埋我哋嘅露台，1、2兩間房同埋一間洗手間。OK， 依家就直接嚟睇呢一套78平方嘅戶型先。咁入嚟咧呢邊就係我哋後期嘅交付標準啦。咁後期就睇自己點樣去喺我哋入門呢邊嘅玄關做一個裝修啦。咁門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但係會建議翻後期咧可以直接去換嘅，因為我覺得個門咧質素就比較一般啦。咁門後面咧後期就可以喺呢邊加埋我哋嘅玄關櫃擺啲平時嘅生活用品同埋我哋嘅鞋櫃喺呢度。咁右手邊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廚房出面咧有一個比較細啲，可以實現擺一部洗機嘅位置嘅露台啊。咁後期喺呢邊可以做埋長形嘅一種我哋嘅台面啊、廚房嗰啲3件套啊。咁如果設計嘅話，只可以做埋一種好似我哋呢一種兩邊式嘅設計啦。咁後期咧呢邊再做埋一個推拉門。咁再行過嚟睇睇，我覺得佢嘅飯廳同埋客廳好闊喎。咁後期我哋嘅飯廳喺呢個位置啊，擺埋一張6個人坐嘅餐喺呢度。咁呢邊就係我哋電視機啊、電視牆啊，基本上就喺呢邊去做一個設計。嗰邊咧就係我哋擺梳化位嘅位置。咁成個開間咧都係非常之闊喎，同埋呢度咧78平方佢係做到正南一個朝向啦。咁行出嚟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前面嗰邊別墅嘅景觀。咁平時要行咩買嘢啊，咁前面有個超市啦，樓下咧都係非常之多嘅餐飲店啊，同埋平時要買嘢啊，基本上咧我哋6期行過去都係2-3分鐘就可以實現得到啦。喺呢度住咧，佢嘅氛圍係非常之舒服嘅，因為首先成個樓盤大啦，再加埋嘅話樓下商業都係非常之齊全噶啦。咁呢邊咧平時我哋兩下山望花園都係唔錯嘅。咁 OK， 睇翻我哋裡面房間係點樣一個格局先。咁呢邊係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咧後期呢邊係一個窗台唔可以 book， 咁就可能咧就如果想實用啲，我哋可以做埋呢一種榻榻米嘅床，咁可以做到1.5米嘅大床嘅榻榻米床位。咁呢邊我哋再擺埋梳妝台啊、床頭櫃啊，咁呢邊就做埋我哋衣櫃咯。咁成個採光視野都係非常之開闊㗎。咁再行過嚟咧，呢邊係我哋第2間房。咁呢邊有一個轉角嘅飄窗係唔可以打嘅，咁後期就睇床位擺喺呢度咯。咁如果要再點樣一個設計嘅話，就睇後期我哋裝修嗰陣時同裝修公司點樣做埋我哋房間裡面嘅一個設計先。咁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咁都可以實現咧做到呢一種分院式嘅設計。呢邊我哋後期做鏡櫃啊、洗面盤啊，裡面咧就係我哋坐設位同埋淋浴間嘅開間啊，就係設計啦。咁其實佢每一個功能就係我哋好似功能房嘅話咧，唔理係洗手間好啊、房間好啊，或者係我哋嘅廚房，全部都係做到呢一種名創嘅一種設計。咁呢一套咧78平方嘅我哋就睇完啦，同觀眾話講下。咁呢一套嘅首期都係俾2萬起就可以上車，咁月供咧大概就係2700蚊左右一個月。如果觀眾朋友覺得啱先睇嘅98但係118面積有啲大啦，想考慮70幾平方左右嘅兩房嘅話，咁呢一套咧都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嘅。咁如果想過嚟呢邊睇樓嘅話，歡迎觀眾朋友同我哋私信或者係電話 WhatsApp 同我哋聯繫。咁我哋公司咧每一日喺深圳啊各大口岸都係有專車，請我哋觀眾朋友過嚟呢邊實地睇樓㗎。咁亦都可以話咧，想睇大亞灣啊、惠陽都可以嘅。咁 OK，呢一期嘅資訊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不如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